李寶陣啊，應聲彈出，見到咧最快嗰隻成功策略啊！再之後跟住咧就獅子花亦係相當之快，入邊內欄喳聲上咗嚟，仲有就百奇威，中間仲有眼鏡上將同埋海明珠嘅。然之後入邊內欄位置見到東方之寶拍住信好運，再後中間又有隻特勁，特勁最後啲跟住就係富萬家拍住一齊咧，就係東方明區，再之後跟住起形於色。森林精英咧就守喺尾3個位置，尾2就係樂華寶，喺晒尾就遊戲人生，佢哋頭馬約莫9個馬位左右。好啦，啱啱去到轉第一次彎，去到飛機場仔嗰度啦，前面帶頭見到獅子花，再一次用前領戰略放嚟過幾兩個馬位。上來第2位嗰隻係百奇威嚟㗎，因為外邊第3位就係海明珠，海明珠成2個零馬位之後，跟住先至見到眼鏡上將，跟住入邊拍住嗰隻就係信好運。再過半馬位之後，跟住就係東方之寶，東方之寶外邊就係成功策略，成功策略跟住之後內欄位置嗰隻就係起形於色，起形於色拍住就係特勁，特勁外邊就係富萬家。然之後跟住就東方明區，跟住外邊嗰隻就係森林精英，尾二位置仲係樂華寶，喺晒尾咧仲係遊戲人生嚟㗎，佢哋頭馬有摸9個馬位左右。可能去到1002米起步點啦，但係頭依然仲係獅子花，而一個馬位先領先。海明珠就上嚟逼佢啦噃，上到嚟第3位內欄嗰隻就係百奇威，百奇威之後就跟住眼鏡上將，眼鏡上之後咧就跟住見到成功策略就開始踩油啦。再之後跟住先至見到信好運啊，信好運跟住再後邊你見到就係富萬家。富萬家再後啲咧，跟住先至見到騎下就東方之寶啊，東方之寶再後跟住先至見到就森林精英。東方明區就褪到去尾3個位置，依然喺後邊就係遊戲人生同埋樂華寶啊，佢哋頭馬縮短埋有某8個馬位左右㗎。好啦，前段依然撳慢嚟放緊嗰隻仲係獅子花嚟㗎，第一隻上嚟逼佢見到就係海明珠啊，第3個內欄依然仲係百奇威，中間眼嘅上將就開始踩油啦，而外邊上咗嚟仲見到富萬家同埋成功策略，最後啲跟住咧就係特威啊，或者特勁啊同埋信好運啊，外邊嗰隻咧就係森林精英嚟嘅，咁最後啲跟住先至見到咧呢隻就係東方明區啊，遊戲人生啊，樂華寶啊，等到喺後邊，東方之寶就喺入邊㗎，喺魚色又喺入邊㗎。前面嚟講方頭依然仲係呢隻嘅獅子花，第一隻上嚟追佢哋，見到眼鏡上大內開始踩油，我哋見到森林精英中間衝刺，仲有嗰隻就係富萬家入邊，海明珠仲未散晒嘅。前面嚟講獅子花依然領先少少，而家第一隻上嚟追佢哋，見到森林精英外面衝上嚟，仲有遊戲人生啊，眼鏡上將呢馬獅子花就鬥緊呢個森林精英，森林精英3排2步之下已經過咗獅子花，後邊嗰啲馬都係爭第3、4名嘅啫，森林精英就贏緊人哋賽事啦，跑第2名獅子花，跑第3名咧應該係遊戲人生㗎，森林精英。呢場賽事結果再一次顯示呢隻馬正宗大長途馬嗰個咁嘅風範，一人一步。獅子花其實跑得好好㗎啦，已經冇辦法，一樣用翻上次嘅前領戰鬥獅子花，但係好可惜，最後都係頂唔住森林精英嘅衝刺，哇！最後落到35蚊嘅森林精英。後邊上嚟東方明區同埋遊戲人生，咗遊戲人生第3，東方明區只能夠包第4嘅啫。耍開大步，3班都仲有得贏啊！呢隻森林精英，今季大熟大勇，佢根本就唔似塔石嘅呢隻馬，似咗佢媽媽嗰邊，似咗佢外祖父 Samuelson。名字係8125。第1名8號馬森林精英，第2名1號馬獅子花，第3名2號馬遊戲人生，第4名就係5號馬嘅東方明。